距離渣馬仲34日，咁咧就都順順利利嘅。由10月開始衝啦，16週，每一週咧起碼跑一個長課啦，而家跑到28K，聽日就30K。咁俾少少 tips 大家啦。咁跑得輕鬆咧，真係要有技術啦。咁呢2個月咧，我不斷睇 YouTube，睇下有啲咩跑姿啊，或者各樣可以學到咯。咁個技術都好重要。同埋呢2個月都上咗啲跑班，咁啊吸收唔同嘅場地經驗啦。咁同埋又上咗個長跑教練嘅課程啦。咁亦都學咗唔同知識，亦都好多唔同師兄師姐嘅意見咯。咁都會有幫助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個身形啦。咁咧因為我啲68咗咧，咁所以個身形都會輕咗啦。咁我再加埋食一啲 supplement 係即係幫助翻嗰個營養啦。咁個energy 都會多翻嘅。咁所以跑起上嚟咧又輕鬆啲啦，係一個我覺得跑全馬都必須要去減磅嘅條件嚟嘅。另外就係裝備啦，裝備咧咁譬如依家其實我哋即係都叫做涼少少，我哋就可能會着遊走啦，但係其實跑咧都好熱㗎，咁所以咧背心或者短褲咧係都必須㗎啦。不過跑嗰一日可能就係可能要帶風褸，但係就可能袋住咯。咁所以所有嘅配件咧都要自己去準備，去試下邊啲用得好咧，跟住先至再到時上場就嚟啦。咁同埋食鹽糖啦 ，gel 我就仲考慮緊，但我有飲能量飲嘅，即係好似跑前我都會飲嘅。咁東區呢個海旁咧就陪咗我差唔多都年幾2年啦呢度，依家咧就跑到去西環嗰邊，咁咧但係中間都仲未通晒嘅，仲一段仔都仲係等緊嘅，好快就開啦！咁大家可以由呢個筲箕灣跑到去西環尾都有10K，咁啊來回30K，咁啊如果你真係練長課咁30K 啱好啦，來回對住個海旁跑得好舒服好靚嘅，所以 recommend 港島區嘅朋友嚟跑。揸馬見，拜拜。多謝收看 CC 言之日常，記得 follow 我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，拜拜。